Hello，各位大家好，我係 Billy。我哋繼續講返上次嗰個 Beer Pong 啤酒乒乓遊戲嘅製造。如果你喜歡睇呢一類嘅 VR 遊戲創作教學嘅，請你支持我嘅頻道，訂閱、按讚、分享俾你嘅朋友，同埋撳下個鐘仔，我就可以通知到你下一條片出嘅時候啦。咁我哋上次講到呢，就整咗一個 Glasses Level 1至4，咁就令到有10個酒杯啦，然後排成呢個金字塔形。我哋首先 highlight Glasses Level 1至4，撳住個 Control D， 就會整咗另外一個 Glasses Level 1至4啦。然後我哋將佢改咗名做 Glasses Level 5嘅。佢裏邊嘅嘢呢，同 Glasses Level 1至4係完全一樣嘅。咁我哋呢，就要改呢個 Glasses 裏邊嘅 Trigger Event 呢個 script 裏邊嘅 configuration 啦。咁之前呢，我哋咪話將個蓋着咗去嘅，當個波入咗去個啤酒杯嘅時候呢，我哋就將個 cover， 即係呢個，利用呢個 script 嘅 Game Object Set Active，Game Object Set Active 嚟到將佢着咗去嘅，等佢個 cover 咧會咁顯現出嚟嘅。咁我哋依家咧就改咗佢啦，因為我哋想今次咧將個波掟到落去個酒杯嘅時候，個酒杯會消失嘅，好似而家咁啦，消失咗啦。或者我做第9個啦，呢個會消失咗嘅。咁點樣做到佢會消失咧？我哋首先撳住其中一個 glass 啦，譬如 glass 9咁啦，我哋就走到去最低嗰度，揾到呢個 Trigger Event Tag 嘅 script， 就係上次我哋加入去個 object 度，利用佢嘅感應區咧去做一啲動作嘅。當個波入到去個感應區，即係個杯裏邊咧，佢就會加分啦。用我哋個 Score Manager Update Score 呢個 script 去加分啦。同埋咧，我哋利用呢個叫 Enter Delay 1，即係話 delay 1秒鐘，跟住就做呢個 Delay Trigger 上邊嘅嘢啦。Delay Trigger Enter， 即係話個波入咗去個酒樽之後1秒鐘就會做呢一個動作啦。今次我哋嘅動作咧就唔係冚蓋喎，我哋嘅動作就係將嗰個玻璃杯自己消失咗，所以咧我哋要將嗰個 Glass 9呢個玻璃杯搬去呢一個格度，取替咗 cover， 變咗做 Glass 9啦。而家你撳一撳佢，見到佢其實係 Glass 9嚟嘅。然後咧我哋照係用嗰個 Game Object 嗰個 Set Active 呢個動作。但我哋就熄咗呢一個，代表咧，當個波入咗去個啤酒杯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熄咗個酒杯嘅，因為呢度熄咗代表 disable， 即係唔好 set active， 即係話呢個啤酒杯咧就好似我依家暫時 show 俾大家咁唔見咗嘅，令到佢唔見咗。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動作啦。咁我哋咧跟住就要每一個啤酒杯都做一次呢個動作喎。咁我依家即刻好快咁做咗佢啦。我依家已經做好咗啦。我哋再檢查下啦。第一個啤酒杯 Delay Trigger 嗰度咧，就將個啤酒杯咧就 disable 咗，因為 set active 呢度係 blank 咗，代表 disable。咁每一個都係啦 ，Glass 1、Glass 2、Glass 3、Glass 4、Glass 5、Glass 6、Glass 7、Glass 8、Glass 9，呢10個啤酒杯都係做咗呢個改動嘅。咁即係話咧，當我哋提升到 Level 5嘅時候咧， instead of 冚蓋咧，就會令到個啤酒杯熄咗佢嘅。當個波入到個啤酒杯嘅時候，咁我哋依家咧，由於我哋未去到 Level 5咧，所以我哋依家開遊戲嘅時候，我哋要熄咗個 Glass Level 5先，因為我哋仲玩緊1至4啊嘛。到佢跳去第5個 level 咧，我哋就會着咗佢，等佢呢啲啤酒杯會用第5個 level 嗰個設定，然後我哋就會熄咗 Glasses Level 1至4，咁就得㗎啦。第二樣嘢我哋要加嘅咧就係呢個叫 Swipe Bob 嘅 object 啦。咁呢個 Swipe Bob 咧係啤酒杯個後邊較後少少嘅。個 idea 咧就係當你掉個波過去嘅時候，個乒乓波可以喺呢埲牆度反彈，令到你容易啲入到去個啤酒杯嘅。咁呢埲牆咧，依家暫時就係企咗喺度唔喐啦。遲啲咧喺第2關、第3關嗰啲，我會令到佢會喐嘅。向前向後咁騰，好似有咁樣喐法，咁樣騰法嘅，咁就令到個遊戲生動啲啦，同埋刺激啲，因為佢會撞到個波，等你冇咁易入，又或者咁啱得咁巧，佢會將你個波撞入去都唔定嘅。咁呢個就係嗰埲牆啦。點樣加咧？我依家已經加咗啦。
但係如果你想加咧都好簡單嘅啫，我哋只要咧加個 object 咧叫做 3D object 嘅 cube 啦，我哋將呢一個 cube 改名做 Swipeboard， 改完名之後咧，我哋就撳 R， 將佢個形狀收扁啲先，收到好似一塊板咁細，跟住我哋將佢個高矮又收窄啲啦，然後我哋撳 W， 抽一抽個綠箭嘴，令到佢升高少少。等佢一喐嘅時候唔會刮到個杯底，可以低少少，咁就得㗎啦，就係咁啦。然後我哋將佢搬到去後邊嘅位置，咁就完成到呢個 Swipeboard 㗎啦。咁你可以咧調下佢啲顏色啦，點樣調咧？就係可以用一啲 material。咁我呢度咧已經整咗一啲 material 啦，喺個 asset 嗰度 ，asset 裏邊有個叫 material 嘅 folder， 開咗佢，你見到我整咗啲綠色嘅 material。咁好易整嘅啫，咁你只要咧喺個 material folder 嗰度咧 right click， 然後咧就話 create material， 首先 create， 跟住就 material， 好，呢個 material 可以變佢做譬如紅色咁先算啦，紅色，咁點整紅色咧？我哋就喺右手邊呢個 inspector 嗰度咧，呢一個叫 main maps 呢度撳呢個白色嘅地方。就會見到一個調色盤啦，然後我哋將呢一點呢一個調色盤最右上角嗰度，佢本身已經係紅色嘅，因為呢度校咗紅色，你可以再改下佢啲顏色啦，可以改藍色啊、綠色啊、黃色啊咁樣都得嘅，或者橙色，咁我哋調翻去紅色啦，譬如紅紅橙橙咁啦，邊度啊？好，跟住咧你就可以校佢嘅透明值喎，呢個 A 呢個就係透明值啦，你可以校佢半透明或者唔透明都得嘅。好，咁校到假設校咗佢呢個啦，你可以熄咗佢啦。然後咧有個叫 rendering mode， 呢個 mode 咧就係話你想佢似啲咩物料咧？係一啲唔透色嘅物料啊，定係直情一啲係穿透咗嘅物料，即係穿咗窿啊？定係會漸變色啊？定係半透明 transparent？ 咁我哋揀半透明啦，試下 transparent。咁半透明嘅意思咧，就係話頭先我哋揀個調色盤咧，呢度咪有一個叫 A 字嘅 ，A 就代表 alpha， 個 alpha 嗰個 number 咧代表佢有幾透明嘅。你見到嚟到呢邊咧就全透明啦，去到255咧就完全唔透明。咁你可以揀中間呢啲位置咯，佢就會變咗半透明啦。咁今次咧就整咗呢個 red 咯。假設你要將呢個本來係白色嘅 cube 變咗做紅色咧，好簡單啫。你撳住呢個 material 叫 red， 撳實佢。drag 佢落去你想要嘅位置，佢就會變嗰種色㗎啦。譬如 drag 佢落去呢個，我話變咗紅色咯。咁我哋新整嗰個 Swipeboard 咪紅色咯，半透明嘅紅色咯。咁就係咁樣整出嚟㗎。咁我依家就鋸咗佢先。好，我而家鋸咗啦，得翻原本嗰個 Swipeboard，我就係用咗紫李色咁嘅。咁呢個就係新加嘅。另外一樣嘢我哋要加嘅咧就係呢個 parent object 啊，叫 game playing。我做咗呢一個 parent object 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要將一啲遊戲進行當中會用到嘅 object 擺入去裏邊，然後當個遊戲結束嘅時候咧，我唔再需要 show 呢啲 object 出嚟，因為個掣咧個 big red button 係喺個 parent object 裏邊嘅子物件嚟嘅。當我熄咗個 parent object 咧，呢啲掣咧就會唔見咗啦，嗱，唔見咗，咁令到我哋遊戲操控嘅時候會方便好多。我哋寫啲 script 都可以好簡單咁着咗呢個 parent object， 就我嚟玩遊戲啦。熄咗個 parent object， 我哋就可以公佈結果啦。咁嗰啲玩緊遊戲嘅物件就唔會擋住我哋嘅視線啦。又或者佢可能仲喐緊，我哋就唔想佢仲喐緊，咁啊熄咗佢。咁就係咁樣作用嘅。所以將一啲物件擺落啲 parent object 係有用途嘅，唔係齋係好睇啊，收埋佢咁簡單嘅。將呢個 big red button 同個乒乓波咧都加咗落呢個 game playing 嗰度。等我哋容易將佢收埋嘅。我哋仲加咗呢個叫做 scoreboard。scoreboard 係做乜嘅咧？我哋睇下裏邊有啲乜啊。依家顯示到個 scoreboard 裏邊有個 logo 啦，即係我哋講下個遊戲個名係邊個做出嚟嘅，咩 version 咁樣，呢個就係個 logo 啦。佢有個 high score 啦，我哋就會講下嗰個最高分係幾多分咁樣。有個 level 啦，依家玩緊邊個 level 啦。player life 即係話你個玩家剩翻幾多生命。個生命值，咁由於我哋依家係掟波仔遊戲咧，個生命值即係話你仲有幾多個波俾你掟咁解，所以我又整咗一個波
擺咗喺個生命值嗰度，代表係依家仲有12個波咁樣。跟住咧嗰個就係 timer 啦 ，timer 就係整咗一個時間，好簡單嘅顯示時間，亦都背後有一個 clock 喺度 run 緊嘅。咁我一陣間寫嗰個萬用嘅 game 嘅 script 裏邊就會包含一個 clock 喺度 run 緊嘅。呢個就係1分59秒啦。你可以咧 set 個遊戲每一關，你係淨係俾佢用幾多分鐘嚟玩嘅，有啲係1分鐘，有啲3分鐘咁。等個遊戲更加刺激。當個時間完咗咧，個玩家就會死亡噶啦。Unlock level 呢一個咧就係到時個遊戲玩緊嘅時候，呢個就會顯示話哦，你已經有足夠嘅分數過下一關啊，咁佢就會顯示出嚟。暫時冇嘢嘅，因為未開始遊戲。最後一個就係 score 啦，即係話你得到幾多分，個波每入去個玻璃杯，可能你就得到1分咁咯。呢個就係個 scoreboard 啦。個 scoreboard 係點樣做嘅咧？我哋整咗一個 parent object 啦，叫 scoreboard 啦。然後裏邊我哋就加啲子物件啦。每一個子物件咧，其實係一個 3D object 啦。然後我哋就喺裏邊加一個叫做 TextMeshPro 嘅 component。加嘅時候就好容易加，就好似依家咁樣 add component。然後我就打 text， 我一打 text 咧，已經見到 TextMeshPro 出嚟啦。我哋揀 TextMeshPro text 呢個，咁佢就會加到落去㗎。嗱，我呢度就話我已經加咗，所以佢唔可以再加啦。到你加嘅時候，你就會順利加到，你就會見到呢個 component 叫 TextMeshPro。然後你裏邊咧就可以打一啲你想顯示嘅字啦。咁跟住咧，你就可以調整佢嘅大細啦。我調整到0.4啦。如果你整大啲，整到1，咁個字咪大啲咯。咁我整0.4咁細啦。然後你可以校佢嘅顏色啦。我呢度校咗白色啦。咁就去校啲 effect 啦，因為啲字單色就可能會俾其他淨色嘅背景會遮住睇唔到嘅，所以我就加埋 outline 啦，用黑色嚟做 outline 啦。呢啲都可以喺個 TextMeshPro 嗰度調校嘅。然後你就擺翻去個位置啦，用呢個箭嘴校翻啱個距離啦，同其他嘅字。咁如此類推咧，你可以做其他嘅 child object 都係 TextMeshPro 嚟做嘅啦。High score 啦，我就用 TextMeshPro 嚟做呢個 high score 啦，我嚟顯示 high score 啦。如此類推，其他嘅都係咁樣做嘅。呢個就係個 scoreboard 嘅顯示版啦。其實裏邊全部都係啲 empty 嘅 object， 只不過係到要show 嗰個字嘅時候，我哋就將個 TextMeshPro 加落去嗰個 empty object， 佢就會可以顯示你要顯示嘅字啦，非常之好用嘅。好，跟住我哋睇下嗰個 Game Playing 裏邊嘅 Big Red Button， 即係呢一個掣啦。呢個掣咧設計愛嚟係當個乒乓波掉咗出去之後咧，佢一係就落咗去個杯裏邊啦，一係就跌咗落地下。咁你係要執佢翻出嚟嘅。咁你冇理由走去執㗎。咁我整咗個掣，等佢一撳個掣咧，個波就會彈翻嚟個台嘅中間，咁你就唔使走去執個波嘅。咁咧就點設計嘅咧？我哋就用嗰個 Beta SDK 裏邊嗰個 example 嘅 asset 啦，叫 Big Red Button 啦。前嗰幾集已經講咗點樣攞出嚟㗎。如果唔知點攞，你可以睇翻前嗰幾集啦。佢裏邊咧就會有一粒掣嘅，就叫 button。呢一個 button 就係呢個 Big Red Button 嘅子物件啦，叫 button。裏邊就係所有嗰啲 logic 撳掣會發生嘅動作嘅 logic 就會喺嗰度發生㗎啦。咁咧呢一個有個 script 叫 Interactable Unity Event Wrapper。咁呢個 Big Red Button 咧原本已經有一個動作喺個 button 嗰度嘅，佢就係利用嗰個 when select 同 when unselect， 即係話有冇人撳到掣或者鬆咗手嘅。佢已經咧係話會播一個撳掣嘅聲啦，同埋鬆手放開個掣嘅聲嘅。咁呢啲我哋都 keep 翻佢啦。我哋只不過今次咧就要加一個喺 when select 嗰度，咁就撳個加號。咁你見到一個空嘅 box 出咗嚟啦。然後咧我哋就要個乒乓波咧自己閂翻自己出嚟。咁所以咧我哋要將個乒乓波抄過嚟呢個 none object 呢度。咁你揾翻個乒乓波啦，就係呢度啦。呢一個乒乓波啦，撳實佢啦。然後 drag 佢過嚟呢度啦，入翻呢個 none object 呢個窿度啦，然後放手。你見到咧已經揀咗個乒乓波啦，一撳佢揀咗個乒乓波啦。然後個乒乓波裏邊有一個 function， 我哋就可以令到佢翻返去原本嘅位置嘅，叫 respond on drop。respond on drop 呢個 function。然後喺呢一度咧，我哋要揀 respond 嗰個 action 就係嗰個 method 就叫 respond。
咁你揀咗啦。呢個 respond on drop respond， 佢本來寫到咧就係話個乒乓波跌低過某一個 y， 即係個高度嘅水平咧，佢就會自動將個乒乓波走翻嚟呢度嘅。咁我哋今次咧就利用佢嚟擺落個掣度，利用佢咧擺落個掣度，咁我就一撳咧，佢就會自動走翻去原本嗰個位置噶。然後我哋就要睇翻個乒乓波，我哋都要作一啲修改喎。好，我哋睇下呢個乒乓波先。原本呢個乒乓波咧已經有個 script 啦，就叫 respond on drop， 就係當嗰個乒乓波咧跌低個張台嘅 level， 即係由個台度碌咗落去咧，個台邊嘅 level 大約係0.3米嘅，佢跌低個0.3米咧，佢就會 call 呢個 script 咧去重新將個乒乓波擺翻去原本嘅位置嘅。當佢重新擺翻個位置嘅時候咧，我哋要去做啲嘢嘅，咁我哋撳個加號，我哋就要叫佢將我哋嗰個 player life， 即係剩翻幾多個波咧就減1嘅，因為佢已經用咗一個波啦嘛。當你碌低個來咪即係個波已經用咗一次，掉咗出去用咗一次，咁我哋要減翻1啦。咁我哋點減1咧？就係喺呢一個 hierarchy 度，我哋揾嗰個 score manager 裏邊就係我哋個 game 嘅通用萬用 script 啦。我哋撳實個 score manager， 搬入去呢個 none 呢度放手，然後咧你撳一撳咧，你會見到佢其實係個 score manager 嚟嘅。好啦，個 score manager 裏邊好多 function 啊，我哋撳翻 score manager 做邊個 function 咧？我哋就做一個叫 update HP 啦。HP 咧係一個傳統寫 game 嘅developer 都會用嘅 symbol 咧，係代表個血量嘅，即係個 player life 嗰個生命值。update 成點咧，就將佢-1啦，即係將佢個血量，即係依家係個波啦，用剩幾多個波咧就減1。咁由12個波開始，每次當佢一撳個波一碌咗走咧，佢就會減1變咗11，咁一路去到0，咁個 game 就完噶啦。有機會咧個波碌咗落去，個 user 又撳個掣喎，咁咪變咗會減咗2次咯。咁為咗避免呢啲尷尬事情發生咧，我哋將嗰個高度減到最低，令到個波咧永遠都唔會跌低過高度，即係話咧個波永遠都係唔會自動閂翻出嚟嘅，佢永遠都係要你撳掣先閂翻出嚟嘅。因為如果你 set 個高度係0.3咧，個波一碌低過0.3咧，佢又自動閂出嚟，跟住你唔知喎，又走去撳掣喎，咁你咪會閂咗2次咯，閂咗2次咪即係呢度減咗2次分咯。Instead of 你減咗1個波，你變咗減咗2個波咯。所以我哋會避免呢樣嘢發生，我哋特登要將個高度咧 set 到好低 ，set 到幾低咧？有啲 set 到-9999噶嘛，負咁多個米，咁啊永遠都碌唔到落去嗰度咯。咁佢就會用呢個-1e加16去代表啦，即係-1乘10嘅16次方咁嘅意思啦。咁就得噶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個乒乓波嘅改動啦。跟住咧，我哋就有啲聲效喎。每個遊戲咧都有啲背景音樂噶嘛。咁我哋喺邊度加咧？我哋喺呢個 game playing 裏邊咧，我哋發覺有一個叫 level 1、level 2、level 3、level 4、level 5呢5個 level。其實每個 level 咧都係一個 empty 嘅 object， 一個空嘅 object。咁我哋咧就做完之後咧，就將一個我哋個 asset 裏邊有個 audio folder 咧，我哋就會喺個 internet 度揾一啲 background music， 就將佢抄咗落嚟呢度，係一啲 MP3 file 嚟嘅。咁你去一啲免費嘅網站啊，譬如freesound.org 啊，就會揾到嘅，我 show 俾大家睇。咁裏邊咧，你就會好多嘅唔同種類嘅免費嘅音樂。你可以咧 search 打啲字落 search game background， 你就會揾到好多啦。咁你可以試播佢啲背景音樂喎，譬如呢個。咁如果你發覺你中意呢啲背景音樂咧，你就撳呢一個字，撳佢個名，佢又有一條底線，撳佢就會去到呢度，你可以下載嘅。咁你可以撳 download 刪嘅，但係大前提咧，你就係要首先要註冊咗先，註冊咗有個 account， 咁你就可以免費 download 啦。譬如我已經註冊咗咧，我就可以 download 啦，你就會喺呢一度 download 咗啦，去咗呢度咯。咁而家 download 緊，download 完咧，你就會有一個 either 係 wave 啦或者 MP3 啦，你可以用嘅。嗱，之前我已經 download 過呢啲啦，呢個係講個門聲嘅。
我已經 download 咗啦，試俾大家睇。開門聲咁樣。咁咧，如果你真係要用呢啲音樂音效啊、背景音樂又好咧，你都可以撳實佢，將佢 drag 落去你個 project 嘅 asset 嗰度，一放手，咁你會多咗個門聲嘅音效啦。咁呢啲音效咧，你就愛嚟擺落個遊戲嗰度喎，令到佢可以加強你嘅遊戲效果啦。即係喺個 game playing 嗰度咧 ，right click create empty 就係會 create 個 empty object 啦。譬如呢個，假設我依家整咗個叫 level 6咁先算啦。level 6，咁呢一個就係一個 empty 嘅 object， 即係乜都冇嘅個 object 裏邊。然後咧，只需要將你揀啱嘅音效，譬如呢個 cracky door， 撳實佢 ，drag 入去呢個 level 6呢個 object 裏邊，佢就會喺呢個 object 度咧加咗個 audio source 啦，即係個喇叭啦。然後咧就註明係要播呢一個音樂嘅 cracky door 呢個音樂嘅，係啦。咁佢咧 by default 咧就係話個遊戲一開波佢就已經開始播㗎，所以 play on awake 係着咗嘅。我哋一開波就播，所以我哋通常都係着咗佢。然後個 loop 咧，我哋就通常都着埋，即係話呢個不停播完一次又一次咁樣，因為你唔知個遊戲玩幾耐㗎嘛，所以你個背景音樂係喺度 loop 緊嘅，直至到你個遊戲停為止。咁所以我哋呢啲 level 1、2、3裏邊嗰啲嘢咧，全部都係咁樣 set 法㗎啦。你見到佢個 level 2已經係 set 咗就 play on awake loop 又着咗嘅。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嘅背景音樂啦。咁由於我哋嘅遊戲有5個 level， 所以我整咗 level 1、2、3、4、5種唔同嘅背景音樂，分別就係呢度你見到呢個 audio 嘅 BG level 1至 BG level 5啦。OK。另外咧，我就驚人哋唔知個掣我嚟做乜啊！即係呢一個紅色呢個掣我嚟做乜？咁所以咧，我就喺佢後邊少少位置咧，就加咗啲文字顯示，話呢個掣係我嚟攞波嘅，咁啊打咗個 BALL 喺度。咁點整嘅咧？咁啊都係好簡單嘅啫。我喺嗰個 Big Red Button 嗰個 Parent Object 嗰度加咗一個 Empty Object， 然後我就將佢個名改做 Get Ball Text 咁樣。然後咧，我哋就加嗰個 component 啦，叫做 Text Mesh Pro， 好似頭先咁啦，加呢個做 component 啦。喺呢度最低呢度喺呢度撳 Add Component， 然後揀 Text Mesh Pro 啦，就會加咗呢個 Text Mesh Pro 落去做 component 啦。跟住我哋就只需要喺呢度打波，改翻啲顏色，校翻啲大細，調整翻佢個位置，咁就可以喺呢度好似空中浮起咗一個文字咁啦。跟住咧，我哋又要改下個 player 喎。大家見到呢一嚿好似冬瓜咁嘅物體就係個 player 啦。咁其實就係喺呢一度嘅 hierarchy， 喺呢度有個 player 嘅。咁個 player 咧，如果你有睇之前嗰幾集咧 ，Locomotion 嗰集我哋講到咧，令到個 player 可以行前行後、褪左褪右咧，係要加個叫 character controller。sorry， 令到佢行前行後褪左褪右咧，我哋要加個 OVR Player Controller 嘅 script 嘅，然後佢就會自動幫你加埋 character controller 噶啦。兩嚿嘢一齊咧 set 埋啲 parameter 咧，你就可以控制嗰個人點樣向前向後走動噶啦。咁但係由於我哋個遊戲咧係一個比較靜態啲嘅，即係個人唔會走來走去嘅，為咗令到嗰個 player 永遠都擺一個最perfect 嘅位置，令到佢拋波咧，我哋就唔想佢撳錯掣咧，撳錯啲 joystick 線歪咗，所以我哋咧就熄咗呢個 character controller， 亦都熄埋個 OVR player controller， 咁佢就唔會自由可以喐動啦。咁佢只可以咧利用 teleport 去轉彎、轉左轉右，但係就唔可以向前向後行。所以我哋個 teleport 個 hotspot 咧，我哋就留翻喺度啦，就加翻喺嗰個最佳位置啦。萬一佢線走咗咧，我哋都可以令到佢 teleport 翻呢個最佳位置，繼續玩遊戲嘅。你見到咧，我連嗰個 Nav Mesh 嗰個 surface 都 delete 埋啦，費事佢阻住嗰個 player， 令到佢個高矮有啲問題，令到佢高度有問題，我就 delete 咗個 Nav Mesh 嗰個 surface。咁依家就得
得返一個 teleport hotspot 同埋個 player 喺度啦。今集我哋講到呢度啦，因為條片太長啦，我要等下一條片先至可以埋到尾，可以完成個 game 啦。如果你喜歡我呢一類嘅教學短片，請你支持我嘅頻道，訂閱、按讚、分享、留言同埋撳下個鐘，下次出片就會預埋你啦。多謝你收睇，我係 Billy C DIY。